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咧，我哋新整起3個月嘅一個日式風格嘅花園嘅。咁呢個花園咧，一開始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係咩都冇嘅，有爛地一笪，入邊咧就你見啲小朋友咧係執緊啲垃圾啊，啲建築廢料啊、煙頭啊、膠袋咁樣。咁我哋由呢個咁樣嘅環境咧就開始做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哋會發現咧，原來呢度有棵樹嘅喎，有棵咁高嘅樹嘅喎。有咗呢棵樹啊，就係我哋所謂嘅明亮散射光線啦。咁而家冬天冇問題啦，咁但係如果夏天嘅時候咧，好曬噶嘛。如果冇呢棵樹咧，下邊好多植物咧都會曬燶或者曬死嘅。我哋嘅 design 上邊咧就要考慮幾樣嘢啦。第一就係佢係種草皮啊，定係苔蘚。我個人咧係中意苔蘚多過草皮嘅。咁草皮你要成日剪草啊嘛，就麻煩啦。咁苔蘚你就唔使嘅。咁但係苔蘚嘅問題，你就 make sure 佢係長期有水咯。第二就係會有啲留白嘅地方啦。你會見到呢度咧係好多地方係空白嚟嘅，就好似即係中國畫、日本畫咁樣，佢係會有留白嘅，你唔會填滿晒所有植物嘅。第三點咧就係會唔會有開花嘅植物啦，或者秋天會唔會啲樹葉會變顏色啦。咁所以我哋種咗2棵楓樹嘅嚇，呢度有一棵，嗰度有一棵。個楓樹咧就係而家你會見到啲葉係甩葉啦。咁因為第一佢而家係冬天啦，咁第二就係因為啱啱轉咗搬咗過嚟咁所以搬咗過嚟啲根咧會受傷嘅，咁所以咧啲葉咧就會少啲嘅，呢個冇問題嘅。我哋上邊咧就係有你見到我哋加咗噴頭嘅，咁有個定時器啦，咁日日自己噴嘅。日式庭園咧就好重要咧，就需要有啲石嘅，即係你會見到有啲石啦，我哋咁樣過去睇下啦。咁啲石咧，你會見到好自然嘅喎，啲青苔會生喺上邊嘅喎，咁呢個好重要啦，即係我哋行去日本玩，你都會見到係咁樣嘅景啊嘛。咁都要用一啲可以吸到水嘅石啦，如果唔係你啲水上唔到去，啲青苔生唔到啦。咁同埋亦都有個高低起伏啦，美感上面靚啲啦。咁其實再好啲咧，可以整啲再大啲嘅石嘅，不過再大啲嘅石咧，我要用吊雞㗎啦，一般唔喐啊，所以咧就係 budget 問題啊。會見到呢度我哋有條石徑啦，咁其實呢個咧，我哋當初都喺度諗緊係咪可以有野心啲，整一條河咧，整條我哋心流啊嘛，梗係中意流水啦，咁所以可唔可以整條河咧？其實係可以㗎嚇，咁不過咧就我哋有擔心啦，即係整完之後咧，可能呢度咧你會見到有條樹嘅根嘅，咁整條河咧可能會令到條根咧會受傷，會令到一部分嘅樹冠咧就會落葉即係枯葉啊，咁可能風水上面未必咁好啦，咁我哋穩陣啲就係唔整啦，整咗個魚池啦。咁個魚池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係有稻田魚嘅，我哋養緊稻田魚啦。咁呢啲魚咧就金魚都係啦，咁你都係啦。佢係冬天咧就唔使管，夏天咧又唔使水冷，即係佢都唔會死。咁所以咧呢種魚咧就適合嘅，佢都唔會大嘅，佢就係咁大噶啦。佢同埋可以繁殖嘅。咁呢個水池咧，我哋叫做古法魚池嚟嘅。即係咩叫古法咧？即係冇電嘅，冇打氣啦，冇潛水泵啦，冇水流啦，冇過濾，咩都冇嘅。咁點樣令到啲水係清㗎啦？頭先除咗植物之外，有冇第二啲生物可以令到啲水係清啲咧？咁呢啲都係我哋要考慮嘅地方咯。呢一棵咧就係一棵溫帶地區嘅蓮花啦，咁我哋仲有啲熱帶地區，不過而家凍得滯咧，佢啲葉已經冇晒啦。咁佢會出年春天再生嘅。咁有蓮花有唔同顏色啦，我哋呢一棵咧就係紫色嘅，咁覺得係紫色啦，但係我而家都唔知啦，到時出年睇下會唔會係紫色啦。如果唔係紫色，我就換咗佢啦。呢個陸地上面咧都會有啲花題嘅嚇，有啲白花啦，呢個係基月桂啦，咁有啲蘭花嘅都會開緊。你見到已經有花苞啦，見唔見啊？已經有花苞啦。咁我哋心流咧就樣樣都做嘅，植物又做，魚又做，爬蟲又做，做景又做，園藝又做，樣樣都做。咁如果你有啲咩關於動植物啊、生態上邊嘅需要啊、服務啊、產品啊，你都可以揾我哋啦。咁如果你話淨係問下唔做生意得唔得啊？咁梗係得啦，冇問題嘅。我哋都係愛好者嚟噶嘛，咁傾下偈啊，交換下經驗。可能你有啲經驗我哋都唔知啊嘛，係咪？唔係可能係好多我哋都唔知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交流下經驗啊，或者你有啲諗法唔知得唔得啊？咁大家傾下冇問題嘅，唔一定做生意嘅，唔係咁市儈嘅。OK，隨時揾我哋啦。